嬉要笑，只露出愉悦的表情，发出欢喜的声音，笑容、笑颜、笑眯眯。Smiles means a happy or friendly expression on the face in which the ends of the mouth curl up slightly. 哈哈哈哈哈！大笑可以降低壓力荷爾蒙皮質醇，同時分泌腦內啡胺多酚，令人產生愉悅嘅感覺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持續10至15分鐘嘅開懷大笑，可以消耗約40卡路里熱量，並鍛鍊胸部、腹部同埋橫膈膜嘅肌肉。喂，望鏡頭笑一個先。笑一個係社交平台上嘅一個潮語，網民喺開心嗰陣會喺 post 上面加一句笑一個，用嚟同人哋分享喜悅；喺唔開心嗰陣都會加一句笑一個，用嚟安慰自己或者對方。笑一個，世界更美妙。咁其實可唔可以笑2個、笑3個、笑 N 個呢？我都唔係好明白喎，不如我哋一齊研究下啦。哇，笑得幾靚喎！笑係一個表情。原來6大基本情緒開心只係其中之一咋。同學，你哋有冇事啊？跌親邊度啊？你唔好喊啦，我請你食朱古力啦。原來笑係一種力量。請各位同學細心聆聽以下廣播。笑唔單止係一個表情，笑係一種力量。當我哋喺困難面前，仍然要保持微笑，呢種積極嘅態度能夠提升我哋嘅自信心，讓我哋更勇氣面對挑戰。笑係人生嘅態度，唔係因為開心而笑，而係笑能夠讓人變得開心。大家都嚟笑一個啊！